住邊個好啊？跟住阿鐘哥啦，梗係識跟哥啦一定跟鐘哥。係子啦，子哥，唔好落腳。我跟住你，所以咪睇下你學下嘢咯。我跟住你。sorry。有冇睇兩樖樹中間嗰個石位啊？係啊，就係我次次都過唔到㗎，好難過啊。唔使理佢，右邊直。但係個頭，我驚個頭又闊得滯啦，都已經。即係右邊嚿尖嘅嚿石，有樹嘅右邊啊嘛。直過，你喺樖樹度俾架車勾住咗，係咁拎。係咪樹嘅右邊啊？你可以唔行呢度嘅，你係咁樣轉過去後邊咁樣過嘅。係咯，我知啊，即係嗰個位咯，我話。樹嘅左定右啊？右邊啊，右邊咯，即直頭咗就個石得咁大嚿啦，唔係好大嚿，尖尖地。過咗一嚿，跟住就兩棵樹中間嗰嚿再過，多縮隻腳踏㗎咋。頭先我睇你啊。都冇得睇。咁啊係喎。你有時間睇。快啲啊！得未？好，係啦。我係最尾嗰個㗎，你明白？我尾段嗰班嚟嘅。就梗係縮㗎啦，喂縮咗啊啲頭，咁抵喎。呢度啦。係啊。先啊。就呢度啫嘛。係啊，呢度。喂，我支頭縮咗喎，落就梗係縮啦，上翻嚟。你冇好短喎，但係白死啫嘛。唔係喎，落車撳到底喎。頭先住個頭落啊嘛。有咁誇張咩？打多2磅咯。係輕得滯啊！好似係縮咗喎，真係。今朝我都 feel 到縮咗。誒嚟啦，就係呢個位啦。係，衝嚟睇下，快啲。好，睇下先。阿潘跌住啦，先係夾喺度。哎呀，呢度都棘住啦。撞啊嗱，唔得，攞唔正喺中間。哎呀，壞人本來話過到嘅。喂，順利通過，全部頂住啦。嗱，見到好輕鬆㗎，可能漏咗氣啊，係咪啊？好，下次會過到㗎啦。係落埋先啦，而家唔搞住。不過捉得好勁啊，中曬個人落去頭先落車。哎呀，你好快到你遊樂場。
哇，手軟啊！因為琴過嗰嚿石過，如果係手軟啊，手軟啊！哎呀，水唔上。個石嘅右邊角啊？左邊行晒左邊，慢少少咯，左邊咯。以前我記得好似擒過嚿石㗎，不過就好中咯。係啊，嗰度好速，嗰嚿石，嗰個波幅好高啊！手軟啊，真係手指，真係教埋呢個真係先。你要教學啊！哇，手指都軟啊，太開啊！我要練翻個位，以前過到嘅嗰個石位。哎呀！你行咗右手邊啊？以前我記得係直頭擒石㗎。嚇！我行左邊咯。而家唔敢擒啊！我就係見你咁大，咪行左邊咯。嗰度斷咗，根本咬唔翻入去，即係再慢啲。好，排嘢先。幾次都係過唔到個球。今日我話陽氣差，所以咁慢就咁解啦。縮陽啊！係啦，我幫佢講埋個原因。要食啲啊，多支毛。再簽。呢個位就呢個。手軟啊！係啊，手軟唔得啊，教得。我明你支叉有問題，我絕對明白嘅。我都話有問題啊！我梗係知啦，一來知啦。都唔行唔盡啦，仲有一寸啦，打多幾磅落去咯。我冇叉風喎，唔係嗰個風可以打。你嗰支唔夠力咯，我支多支。你嗰支唔止要打叉，佢嗰支可以。試下有咩問題先？你落咗個未啊？冇啊，而家唔係落啦，冇咯。有冇得教其他嘢？冇啦，支頭只有再硬，只有落硬佢。係咯。中哥最而家84啊，差唔多啦，84。唔係喎，但係好腍喎，落嗰陣。可能少咗，差唔多啦。應該含，不過或者。